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啊。今日帶大家睇 Lofoland 嘅，咁而家喺我身後嘅咧就係 Lofoland 嘅嗰個會所啦。咁就係佢個水上樂園。咁啊，由於依家係冬天啦，所以水上樂園咧都未有人游水嘅。不過隨處都可以睇到好靚嘅泳池風景。咁今日咧主要咧就帶大家睇兩個單位嘅，咁一個2房嘅間隔啦，同埋一個1房嘅間隔，同埋會睇埋會所嘅。首先咧，我哋由兆康站啦，咁啊轉一個巴士叫做 K54，咁就可以去到 Lofoland 噶啦。上咗車之後啦，例如大概4至5分鐘車程就可以嚟到 Lofoland 嘅正門。上咗嚟之後咧，帶大家睇一睇 Lofoland 嘅元龍會所先。咁佢個元龍會所都相當之大嘅。呢個位置係嘅另外一個出入口大堂，沿途隨處可見呢啲休息嘅地方。咁依家呢度呢，就係佢個泳池啦。咁由於依家冬天呢，所以見唔到人游水嘅。咁依家企嘅腳下呢，就係個室內泳池嚟嘅。不過室內泳池我哋睇唔到而家。呢個係會所嘅宴會廳，咁啊可以俾啲人朋友聚會，咁出邊有埋燒烤場啦。好似咁樣嘅宴會廳呢，咁三期會所就有2個。呢度呢就係1期嘅會所啦，同埋呢佢嘅會所餐廳，呢個就係兒童遊樂室。咁我哋依家行去睇個2房先。呢度經過會所嗰個泳池，望落去都好舒服嘅。成個 Lofoland 呢就好似度假區咁。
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個兩房間隔單位啦。咁兩房間隔單位呢就冇玄關位嘅，一入嚟呢就已經係一個大廳啦。咁呢邊呢就係一個電錶箱位置啦，跟住就係雪櫃，同埋下邊有個鞋櫃仔。咁一樣係開放式廚房。呢個都係電磁爐啦，不過就係山頭嘅。跟住呢度有埋垃圾桶啊，抽油煙機，呢度就焗爐，洗衣機喺呢邊。咁Loveland啦個收樓嘅標準都好高嘅，好多研老師將佢打嗰個收樓分數都好高。咁而呢一個單位咧係到目前為止，因為啱啱收樓啦，就未有人住過嘅。呢邊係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個櫃儲物櫃都做得多嘅，下邊又可以擺嘢啦，跟住鏡櫃後邊都可以擺嘢啦，兩邊都得嘅。跟住呢邊就係淋浴間，呢間咧就係細房。細房咧，其實呢個位置都可以擺到一個雙人床，4尺咁樣咯。咁呢度都可以擺到。呢間細房都唔算細，呢邊就大房啦，就稍微大少少。咁大房後邊咧就有個衣櫃位置。就俾你可以做到上頂啦，跟住呢邊擺床，景觀就同個廳望出嚟基本上一樣，望樓景比較多。當你行到攰嗰陣時，你又可以揾個地方坐低休息下啦。等我一陣嚇，等我唞下先，一陣間繼續睇。呢度嘅會所咧真係相當之大嘅，行多兩行隻腳都攰啦。你睇下又要休息下啦，幾寫意。大家嚟到個一房單位啦，咁呢個一房單位一入到門口咧，就有少少玄關位啦。呢邊做咗個鞋櫃同埋儲物櫃，呢個電錶箱嘅地方，咁啲儲物空間都好夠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對講機啦，即係樓下啊或者有人嚟探訪啊，咁就可以睇到佢個樣，出翻個 QR code 俾佢上翻嚟。呢度就係雪櫃、星盤啦，雙土嘅電磁爐，仲有一個焗爐同埋洗衣機。咁佢呢一度咧個設計咧就做咗一個推拉嘅台，可以打開俾你食飯，咁啊可以慳翻一個餐台位置。咁呢邊就係抽油煙機啦。
開放式廚房，呢邊就係客廳啦。方向呢就向西南。今日陽光都相當之好，望出去嘅景觀亦都相當開揚。呢個係一房間隔啦。咁呢度一間房其實都唔細嘅。呢個位置呢係可以擺到一個5尺半乘6尺嘅大雙人床啦。佢呢個設計就比較特別少少，偷換咗呢個位呢，就好似打開道門就好似套房咁樣呢。呢個就係洗手間嚟嘅。咁但係個廳都可以出到洗手間嘅。呢個淋浴間嘅位置呢，一陣間俾你哋睇下個淋浴間嘅位置，大概可以企唔企到一個人。咁大概啦，個淋浴間嘅位置啦，咁好似我呢啲咁嘅身形嘅人都入到嚟，就唔使驚嘅。係啦，咁樣閂門，咁亦都隨時可以開到門啦。同埋佢呢度有個好貼身嘅一個設計，就係晾衫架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晾到一啲即係平時你洗嘅底衫褲啊，咁啊會滴水嘅位置就可以晾喺呢度啦。咁我依家喺個會所度咧拍片俾大家嘅，喺我身後啦，呢一個就係會所可以隨便坐嘅地方嚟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比較上幽靜啲。咁今日大致上咧就睇完㗎啦。如果對 Lofoten 有興趣嘅朋友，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。Thank you，bye。